咁啊瞓唔着，咁無端端聽到點解會有咁啊？直至到好多年之後，哇嚇到我啊！我聽過喎。小弟要申報下先，我係呢個深光盲學畢業，我哋校背山面海，而家咧就望住呢個叫做數碼港瑪麗醫院斜對面。有一件事咧好得意嘅，我真係到好多年後先知道原來咁大鑊。咁嗰年我應該係讀緊2年班，當時我哋唔係好多錢買手錶嗰啲，即係好貴㗎嘛。你知發聲手錶盲人冇乜錢，學生唔係好知幾多點，估咧一定會過咗12點幾。點解？因為我哋係面對住薄扶林，巴士聲行緊，就表示啲巴士未收啦。咁冇通宵車㗎嘛，淨係得私家車聲、的士聲嗰啲好靜嘅車咧，咁肯定過咗12點之後嘅事。因為我瞓嘅床咧，我哋一間房有8張床啦，我就住喺4樓嘅。我瞓喺度，隻腳係向住香港仔方向，個頭就喺中環嘅方向嗰邊咯。咁即係我左邊係聽到窗口啲車離遠喺薄扶林行緊嘅，咁啊瞓唔着，咁無端端聽到點解會有啲細路仔追逐踢嗰啲好嘈嗰啲汽水罐啊，即係好似飲容協成嗰啲乜乜爽嗰啲罐咁啊，好嘈嘅。我就聽到成班細路仔去追逐，但係我當時好細個，2年班咧，我唔係好有意識點會喺度玩，跟住我就好大膽，我就起身走去行去窗口聽，因為我全間房都瞓着咗，得我未瞓着，伸個頭出去窗，咁啊我哋個窗關好大，跟住咦點解又冇晒聲嘅？但係頭先明明係聽到真係有細路仔好多個喺度追逐，你聽到啲聲係似係1、2年班，即係似同我咁上下大，佢哋唔係好老牛聲，不過我哋點咁奇怪，半夜咁嘈喺度踢嚟踢去，即係佢喺我呢邊踢去嗰邊，咁啊啲細路仔走嚟走去，我聽到咩事啊？但係到我伸個頭出去個欄杆，跟住已經冇啦，即係已經靜晒㗎。我就記在心裏邊，但我冇同同學講，因為覺得唔好講，我踢下罐。咁呢件事咧，我冇理佢啦。其實不以為意啦。咁你咪聽，你仲行埋都冇聲，你咪繼續瞓咯。咁啊，直至到好多年之後，我出咗學校啦，已經有一年同啲學校嗰啲舊生聚會咁啦，啲大哥哥喂，嗰啲大哥做得我老豆咁滯嘅，傾我偈，喂，有冇聽過我哋學校有鬼故啊？佢話：咁你有冇聽過有人喺度踢罐啊？哇嚇到我啊！我聽過喎，冇可能發生嘅。我話呢個60幾年嗰啲細路仔大啦，係咪啊？係都變咗阿叔阿伯啦。而且我哋學校咧係封閉式㗎，我哋學校嘅斜樓係有個閘住，你唔會落到嚟㗎嘛。半夜3個邊度嚟踢罐嘅？薄扶林喎，我唔係屯門喎，郊區嚟嘅喎，你唔會有細路仔半夜踢罐嘅喎。我係記到而家啦。